各位朋友，而家嚟講到2026年12生肖嘅運程啦。而家講緊睇你有冇份喎，就講緊馬仔啦。嗱，馬仔咧就叫赤兔之年、赤馬之年、紅羊之劫，都係天干屬火，地支屬火，立音就為水，所以唔使擔心嘅。水就為財啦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今年咧，你嘅馬仔咧好運喎，係犯太歲，係無禮之刑，係犯太歲啦，係直連太歲啦。係咪？唔緊要，太歲當頭坐都無災必有禍嘛，我哋避一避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其次隻馬仔咧，嗱我先講啲空星先，嗱空星好哎呀嘅啫，但係佢有個歲破，嗱歲破就必定係噶啦，太歲當頭坐無災必有禍啊嘛，咁你時時要小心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仲有個6分，就咩嚟咧？就子會衝到你啦，仲有一個馬仔係無禮之刑，亦會衝到你啦。咁同一個係牛，係嗰個沙土，沙土就係土就克火，一個水就克土克火，然後火同火就相刑，係咪？咁呢3個生肖就係子午丑都衝到你認一認噶啦，咁所以唔緊要啊，時時要小心咪得咯。仲有血光之災，刀光劍影。嗱，血光之災咧就好多時。如果你做廚師嘅，會整一手腳啦，得唔得？如果你揸車，腎黃會撞車啦，都有血光之災喎。或者飛來嘅橫禍都有嘅喎，咁特別要交俾小心啦。做乜嘢都係穩穩陣陣，揸車都係啦。如果我係的士司機，或者係小巴司機，或者係大巴司機，或者係做車嘅行業嘅司機叔叔、司機哥哥，特別要加倍小心啲，得唔得？因為今年咧，佢開咗個飛來嘅橫禍，血光之災。都叫飛廉啦，咁但係問題上，因為咧個馬仔咧雖然係赤兔之年啦，佢赤兔跑嗰隻馬仔都 O K 噶。嗱，赤兔邊個馬仔咧？就係我哋個關二哥嗰隻馬，赤兔之馬，所以係好處嘅。你唔好以為唔好喎。咁你當然啦，你騎喺隻馬度，你騎得好啦。如果咪碌落嚟㗎，好似跑馬咁碌嚟你就受傷㗎啦嘛，明唔明白我講啊？騎得好嘅，自然哇水到渠成啦，馬到功成啊嘛，係咪咁話先？咁所以我覺得咧，雖然你係屬馬，但係我哋唔使擔心嘅。雖然嗰啲空星係多，但係好簡單嘅啫。小心啲屬老鼠嘅人害到你雞毛鴨血啦，屬牛嘅人咧又係害你喎，老鼠就衝你喎，係咪啊？馬仔就係刑你咯喎，無禮之刑啊嘛，係嘛？本命太歲啊嘛，係咪有歲價咯？咪歲破咯，係咪啊？雖然你有歲價頂得住啫，但係個歲破啊嘛，你明嘛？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就有個3刑3害3衝嘅。